味啊！大家好，又係我 Big Boy 啊！上次咧我哋整咗酥皮啊，當然咧就要用佢咧嚟整些少嘢啦。咁啊，今次首先咧就會用佢嚟咧整一個非常之簡單嘅椰菜花湯啊。咁啊，以前去整椰菜花湯咧，我就習慣將呢個洋葱切粒啦，攞嚟起鑊，跟住之後咧再加埋呢個椰菜花落去一齊煮成湯嘅。咁但係後嚟咧養咗喪 B 之後咧，因為咧我每次整椰菜花湯我都會想留些少俾佢嘅。咁但係咧狗狗又唔食得洋葱喎，所以咧後嚟我就將呢個洋葱咧會分開炒。咁啊炒到佢咧有些少焦糖化嘅效果咧，之後先至再連埋呢個椰菜花一齊 blend 爛佢，發現咧呢個效果係超級好味嘅。所以咧今次想推介大家去整啊。咁啊材料方面咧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幾樣嘢就夠㗎啦，咁最後咧就會連埋嗰個酥皮咧，吸喺上邊一齊拎去焗爐嗰度焗一焗啊，絕對會係一個非常之美味嘅湯嚟㗎。第一件事，我哋處理咗啲洋葱先。咁炒焦糖洋葱啲洋葱應該點切呢？如果大家仲記得法式洋葱湯嗰條片嘅話，第一刀我哋唔可以一嚟就打直切嘅，而係要斜斜地咁切，咁樣先至可以確保每條洋葱都可以切到差唔多嘅形狀出嚟，咁樣炒洋葱嘅時候先至可以達至一致嘅焦糖化效果㗎。到咗椰菜花，我哋將個莖部切出嚟，不過千祈唔好抌咗佢喎，切走四邊多餘嘅葉，咁中間呢個心可以煮埋佢哋食㗎。然後將椰菜花切成適當嘅大細。我呢度咧留咗幾個比較完整嘅小椰菜花，最後咧會擺喺個湯表面做裝飾嘅。跟住當然就係要洗乾淨啲椰菜花啦。我哋開個中火，落適量嘅油，然後將啲椰菜花擺晒落個鍋度。再炒佢幾下，跟住就可以落高湯啦。咁我呢個高湯同平時嗰啲有少少唔同嘅，原材料淨係得雞骨嘅啫，就係為咗喪 B 都可以食啊。咁如果唔落高湯嘅話，就咁落水就 OK 噶啦。咁至於高湯嘅做法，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嘅影片啊。咁落完液體之後，個水位會係同個菜差唔多高嘅水平嘅，咁樣打出嚟嗰個湯嘅濃度就會係 perfect 噶啦。跟住我哋落少少百里香，咁我哋淨係掹晒啲葉落去，一陣間會連埋嗰啲椰菜花一齊 blend 爛佢嘅，然後再攪拌幾下，等佢煮滾。滾起之後煮多佢10分鐘左右，煮到啲椰菜花淋晒為止。期間我哋就可以整焦糖洋葱啦，開個中細火，落少少橄欖油，仲有一嚿仔牛油，跟住將啲洋葱擺晒落鑊。炒幾下先，然後我哋唔使不停咁樣去炒個洋葱嘅，將佢鋪平喺鑊嘅表面，等嗰啲洋葱可以局部上色先。當洋葱開始上色之後，就可以間唔中炒下佢啦。如果你仲記得之前法式洋葱湯嗰條片嘅話，當時我係用2結鑊嚟到炒洋葱嘅，因為咧我唔想嗰啲洋葱黐底啊。咁但係今次我用嘅係不鏽鋼鑊喎，炒到咁上下，你會發現開始有少少黐底嘅。咁係因為今次我哋要做嘅係一個速成版嘅焦糖洋葱，咁只要喺呢個時候加些少熱水落去，水分就會將隻鑊 deglaze， 同時會將嗰啲焦糖沖散咗。咁當你再炒洋葱嘅時候，未焦糖化嘅洋葱就會沾上嗰啲有焦糖嘅水分，從而令到洋葱嘅顏色逐漸變得均勻啊。然後重複呢個動作2、3次，每當隻鑊有少少黐底嘅情況出現，再加啲熱水落去，再炒勻佢。咁成個過程其實非常之快嘅啫，大概10分鐘左右，呢個速成嘅焦糖洋葱就完成㗎啦。椰菜花煮好之後，我哋就可以攞個手提攪拌器將佢打爛。咁當然你可以擺埋個焦糖洋葱落去一齊打爛佢嘅。不過因為我要留起一啲俾喪 B，所以呢個洋葱我會一陣先加嘅。咁攪拌好，我就留起少少湯俾喪 B 啦。跟住就擺埋個焦糖洋葱落去，再將個湯打爛到順滑為止。
跟住我哋將個湯重新加熱，同時加入100克鮮奶油同埋適量嘅鹽啊，咁再攪勻佢。個湯熱咗就可以熄火啦，一陣再用啊。咁焗酥皮之前處理埋嗰幾粒小椰菜花先，落少少鹽同橄欖油，然後撈一撈勻佢。跟住將焗爐預熱到180度，再將個椰菜花擺埋入焗爐，焗到表面有少少焦香就可以拎返出嚟噶啦。然後我呢度有一件酥皮，咁件酥皮早一晚呢已經擺咗喺雪櫃解凍噶啦。當然你買現成酥皮都 OK 嘅，但如果你想自己整嘅話，不妨參考返我之前嘅影片啊。我哋喺台面撒少少麵粉，然後用支焊麵棍將個麵團揼幾下，揼鬆個麵團先，然後就可以直接將個麵團焊平佢啦。咁如果你係用現成酥皮嘅話，就當然唔使焊平佢啦。我哋焊到佢大概5mm 厚，咁就 OK 噶啦。然後我哋攞個湯碗倒轉吸喺塊酥皮上面，將塊酥皮裁剪成合適嘅大細。我哋最好將酥皮裁出比湯碗闊2至3厘米，確保佢有足夠嘅長度，一陣間呢可以黐實喺個碗邊度啊。然後我哋將呢塊酥皮擺喺一張烘焙紙上面先，因為塊酥皮啱啱先至焊平完，佢入邊嘅麵筋呢都仲拉得好緊嘅，所以我哋最好將佢擺入雪櫃5分鐘先，等入邊嘅麵筋可以鬆弛一下。咁一陣焗嘅時候呢，佢就唔會回縮得好犀利噶啦。酥皮 rest 緊嘅時候，我哋準備埋個蛋漿佢，咁打勻一隻蛋，然後我會加少少奶，等個蛋漿唔好太結啊，咁就可以更加容易搽喺酥皮嘅表面啦。然後將啲椰菜花湯滗埋入去個碗度，大概70%滿就 OK 啦。跟住將之前焗好嘅小椰菜花擺埋喺表面做裝飾，最後可以淋少少橄欖油，同埋擺少少黑椒喺表面。跟住我哋先喺酥皮嘅一面均勻咁樣搽一浸蛋液，呢個步驟非常之重要㗎，因為咁樣可以令到酥皮更加容易黐實個湯碗。然後將塊酥皮覆蓋喺湯碗上，盡量將酥皮黐實喺湯碗上面，再用手指輕輕將酥皮嘅邊緣壓實，咁樣焗嘅時候塊酥皮就唔會咁容易移位啦。最後喺酥皮嘅表面均勻地搽多一浸蛋液，咁樣就可以拎入焗爐㗎啦。我哋用180度焗佢15分鐘，或者直到酥皮變成金黃色就 OK 啦。我嘅酥皮湯出爐啦，表面嘅酥皮非常之鬆化香脆添啊！即刻試下你嘅椰菜花湯啦，好唔好啊？喪 B 梗係有份啦。好啦 ，OK。好好味啊！呢個冇得個，唔好食埋我嗰個啊！成日都係咁食完自己嗰個，走嚟食我嗰個，真係有你食得咁快。喂，唔好舐！呢個湯一個字甜啊！佢有一陣非常之香甜嘅味道啊！咁啊，嗰個焦糖洋葱咧打爛咗落去呢個椰菜花湯入邊咧，好夾。變得零舍香甜啦，好味啦，野味啦，同埋呢個椰菜花湯好滑啦，好厚啦，好 creamy 啦。咁啊，食下呢個酥皮先。酥皮好鬆化，充滿住牛油嘅香氣。
同埋咁樣去焗個湯咧，就算擺喺室溫度一段時間咧，都冇咁快變凍啊！呢個係用酥皮嚟到焗湯嘅一個好處啊！冬天飲嘅話咧，非常之適合啊！佢嗰個熱力咧非常之 long lasting 啊！唔夠喉啊，要舐我。我以前喺嗰啲咩大 X 落大 X 活啊嗰啲地方咧，都會中意嗌酥皮啊，同埋跟嗰個咩鐵板餐啊咁樣。咁但係今次呢個酥皮咧係自己整嘅，咁啊當然零舍會覺得好味啦。咁今日嘅影片咧就到此為止啦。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出去，等多啲人一齊煮好西啊！仲有就係記得 subscribe Big Boy Recipe 呢個 channel，撳住埋側邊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任何新片啦。如果想參考我更加多嘅食譜，歡迎瀏覽 BigBoyRecipe.com， 上面有超過300食譜可以俾你慢慢參考嘅。我哋下次再見，佢哋拜拜。